你話生活苦，你話工作咧難做，你話咧領導難溝通，但實際上咧，如果你住喺呢啲好屋，望到呢啲海景，你啲煩惱就會海風全部吹走晒㗎啦。因為你住喺呢度，你根本就唔需要返工，所以咧你就冇領導。呢套咧珠海老鄉州純海景嘅一個住宅，185平方南北對流，可以望到珠海山脈龍脈嘅一個鳳凰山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咧仲會喺度飲下酒，睇下日落，非常之有情調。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。當然啦，呢個廚房係冇咩特點嘅，特點咧係呢個陽台。呢個陽台正正可以望到珠海嘅一個鳳凰山吸收啲龍氣。啲男嘅咧就越嚟越揾錢，啲女嘅越嚟越靚女。咁我哋睇一睇呢間屋先。入門嘅左手邊呢度咧，我哋做咗間套房，純望海景嘅，非常之靚仔啊！咁咧，我哋再去睇下其他房間先。咁咧呢度我哋做咗個鞋櫃嘅，做咗個鞋櫃呢啲地方，睇一睇呢個海景先。房間先，呢度咧左手邊咧就有一個房間，呢邊咧有一個望海景嘅一個房間，隔離呢度做咗櫃嘅。呢邊做咗櫃，呢個咧就係工位啦。呢個係工位，跟住咧最重要就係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平常時落班咧，就可以喺度沖下涼、泡下浴缸，非常之 sexy 啊！呢個咧就係佢嘅衣帽間，放幾百套衫褲咧，完全冇問題嘅，甚至我可以喺入邊打翻到。咁咧再過到嚟呢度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每日擘大眼咧，就可以望到太陽東升，望到出邊咧，我就諗到一首詩：面朝大海，春暖花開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評論區留言，我發更加詳細嘅資料俾你。